我哋嘅青春曾经非常之美好，我哋会跳下舞啦，偶然耍下花枪。直到一日，我哋终于分手啦。我有住我家庭嘅生活，而你做住你热衷嘅工作，而我一直都唔肯话你知。直到一日，我哋喺街上见面，原来你一直都知道我有腰酸背痛。